呢度啊，叫翠行，賣精品啊，賣精品，好大間，超大間。開始賣新年嘅貨品啦，已經大到，真係想要啲咩都有，乜都齊。呢個 Coco City 正門啊！唔好講嘢啦。呢度仲有好多好靚嘅花，俾大家睇下。呢度咧有啲攤位，賣啲公仔。呢個係正門啊，好靚，好大嘅，即係有個噴水池啦，應該係夜晚先有噴水啊，日頭啊冇啊。俾大家睇下，好大嘅，好靚嘅紅桶啦，即係好有新年嘅氣氛啦。開始有好多攤位咧係賣新年貨，有啲應該係小朋友啊，撈嗰啲魚仔啊，金魚啊，攤位小朋友撈金魚啊。俾大家睇先，正門啊，好靚。紅紅啊！我咧都係賣嗰啲運動鋪啊，即係運動好多啊，好多都係運動鋪，不過冇乜人。依家係晏晝點半鐘咯。賣波鞋嘅多，整指甲嘅都有嘅。零零散散嘅人咯，唔算話好多人咯。賣護膚品啊、精品嗰啲啊多。依家係賣麵包鋪啊，好靚，好大啊！佢個設計真係幾靚，幾有特色。一個係檸檬啊、果汁啊，有個奶茶啊，好有特色嘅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下次見。